各位街坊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又係我啊。啱啱喺屋企咧就食完碗麵啊，碌下呢個手機咧，見到保期咧上咗五仔嘅節目啊，咁我即刻咧就開機同大家傾下幾句啦。如果你咧唔想咧俾佢流量，唔想幫我哋增加點擊率咧，咁我直接睇我呢條片就得噶啦。我會幫大家咧將所有嘅重點咧抽晒出嚟，唔使大家咧嘥時間睇咗半個鐘啊。咁啊，保期呢個人呢，真係呢將道歉呢變咗門生意一樣啊！今次呢，佢係上呢個五仔嘅節目啦，開始呢數自己嘅一啲嘅罪行，同叻哥啊、影相啊呢啲啦，同埋日本節目講低俗嘢啦。最令我扯火震驚嘅係呢，佢解釋日本單嘢嘅時候，竟然話啦嗰陣時呢，佢係諗住拍節目係會剪走嘅，即係後期剪接啦。點知呢，佢又冇做後期剪接，直接呢放咗呢一句嘅言論出嚟啊！各位街坊聽到呢句説話啦，呢句説話究竟有幾離譜呢？你拍節目嘅時候呢，講啲咁嘅嘢，原來係諗住呢後期會剪走，你當剪接師呢係你嘅言論安全網定係啲咩啊？講咗出嚟咧，只要人哋剪走就冇事，呢個係咩邏輯呢？呢個諗法呢，正正就係問題嘅根源啊！根本呢，佢就冇諗住要對自己講嘅嘢呢負責任啊！覺得拍節目呢就係一個保護罩一樣啦嚇，講錯嘢呢就可以直接刪走啊！完全呢冇諗過啊！你喺現場講出口嗰一刻呢，其實已經影響緊身邊嘅人啊！對住個細路呢講啲 AV 嘅用語啦嚇，個細路呢當時已經嚇親啦，即刻呆晒唔識做反應啦。對住阿 D 姐就講呢，一係強姦你呢啲咁樣嘅黐線説話啦。咁佢當時阿 D 姐呢已經呢尷尬到呆咗，唔識俾反應啊。呢啲傷害呢係即時發生，就算剪走呢一個嘅影片啦，都唔代表係冇發生過嘅。我同埋咧講埋就係咧，拍得節目咧就係預咗你講嘅每一句説話每一個動作都有機會播出街嘅，唔可以將呢個咩剪接咧當成你嘅免死金牌啊！你唔係做嗰啲咩網上嗰啲平台你亦都唔係做嗰啲，即係你唔係經營頻道。如果你話你自己經營頻道嘅，咁剪走咗其實都係一個合理正常嘅事啊。雖然佢講呢句都係有問題啦，即係對阿 D 姐講過一句，但係呢。個如果好似藝人咁，好似佢咁諗拍節目嗰陣咧亂講嘢亂做動作，然後就話我諗住呢嗰句説話會剪走嘅喎。你話個電視台仲得了嘅？更何況呢講嘅唔係普通嘅無聊笑話，而係一啲 AV 用語一啲強姦論，一啲不雅動作呢啲嘢，就算你諗住會剪走都唔應該咧講出口啊！30幾歲人啦，佢已經基本嘅判斷力都冇完全都分唔清咧咩叫幽默咩叫猥瑣搞唔清乜嘢叫搞笑，乜嘢叫做過火嘅犯規啦，可以話係。然之後咧講到呢一度啦，我要講下咧成件事咧最離奇、最荒謬嘅部分就係話啦，阿保期咧喺呢一個嘅五仔嘅訪問入面咧，佢就話啦，之前咧就有呢個微笑嘅抑鬱，咁上次一條片咧都講咗噶啦，咁如果大家未睇咧，可以翻去睇翻，咁順便嗰條片咧都會講咗一啲關於保期嘅過去嘅爭議啦。雖然咧唔係全部有晒，但係咧應該係最大爭議嘅嗰幾個嘅事件啦。OK。咁佢有呢一個微笑憂鬱之後呢，咪匿埋咗一排啦，即係冇再曝光喺呢個公眾度啦。後來呢，陳偉霆打咗個電話俾佢，咁同佢傾完偈啦，通過電話之後呢，佢就去咗做 gym，跟住呢就冇事啦，個人就開始又有正能量翻啦。各位街坊，你話呢個陳偉霆係咪神仙嚟嘅？一個電話就已經醫好翻嗰個抑鬱抑鬱症係應該需要一啲專業治療嘅一啲精神疾病啦，唔係話心情唔好人哋咧傾幾句就搞掂喎。呢個唔係叫咩憂鬱喎，呢啲咧應該係叫做受情緒困擾你話如果需要睇醫生食藥嗰啲人咧點搞啊？你當抑鬱症咧係嗰啲感冒飲杯涼茶或者傾一兩句就完。仲有咧，佢話佢自己抑鬱啦，但係咧當時仲有精力去跑步、做 gym、拍節目仲有出歌。抑鬱嘅時候咧，仲諗住點樣宣傳新歌係嘛？仲可以咧對住鏡頭咁講啦，話我有咧微笑抑鬱呢啲行為咧，同佢口中所講嘅抑鬱咧，根本就係兩回事啊！佢話咧自己咧就睇醫生感謝咧經理人帶佢去睇啦，係啦。但係喺個訪問入面提得最多嘅咧，唔係醫生而係咧陳偉霆個電話。係咪想講陳偉霆咧仲勁過個醫生咁樣講？
佢唔單止咧係消費緊呢一個情緒病啊，仲係侮辱緊咧專業嘅一啲醫療人員啊！呢句説話。咁喺個訪問度咧，佢都有咁講啊，佢就話啦自己咧係一個諧星嚟嘅，所以咧低俗啲咧係好合理嘅。偶像咧先要咧注重呢一啲嘅問題啦，係啦，諧星就唔需要嘅。但係咧，我想講咧就係咧，你出現喺呢個電視上面咧，就預咗有啲嘢係唔講得，有啲嘢係講得嘅。喺晚飯時段一開電視咧，好多家庭啊，一家大細咧一齊睇住呢個電視嘅。你嗰啲所謂嘅低俗笑話咧，大人聽到咧都覺得尷尬啊，細路聽到咧直情係被污染啊。佢自己覺得咧就係話諧星咧就可以咧豁免呢個責任啊，係咪搞緊笑啊？佢其實咧就係咧將一份錯誤嘅價值觀咧建立喺呢一個嘅教壞細路嘅代價上面啦。佢咁樣叫做搞笑。仲有咧，佢對 D 姐講嗰句咧，呢句説話就算咧唔講電視嘅尺度啦，係啦。講緊咧放上任何一個網上平台啊，包括 YouTube 啊，或者係可能 Facebook 呢啲咧，其實都係踩緊呢一個嘅紅線嘅嚇。任何一個地方咧都唔會容許講呢啲咁樣嘅笑話啦嚇。呢啲咧唔係叫幽默，唔係叫搞笑，係叫無知，叫做離譜啊！跟住個重點嚟啦嚇，各位街坊睇真啲嚇。保錡咧今次上節目嘅時間咧，仲有佢講呢一個微笑抑鬱嘅時機咧，係咪好巧合咧？佢咧最近咧就有合作做嘅新歌啦，就剛剛好叫做呢個微笑抑鬱喎。仲有喺佢上節目之後咧就正式上架啦。你話呢個巧合有冇咁巧啊？佢喺 First 度道完歉之後咧，轉個頭就有新歌出啊！仲要成個訪問咧都圍繞住抑鬱呢一個字嚟講啊！有網民就即刻質疑啦，佢根本咧就係借呢個微笑抑鬱呢一個話題咧嚟做勢啊，幫呢一個新歌做宣傳啊！你話啦，如果佢真係有抑鬱嘅話咧，應該好好休息，唔係咧攞嚟做訪問啊、出歌博同情啊！而家佢咁樣做咧，即係將情緒病咧當成呢個商品啊，消費大眾嘅同理心啊！你話呢種行為仲衰過佢當年咧同叻哥影相啊！咁之後咧，我上網睇翻啲留言啦，真係一面倒咧咁鬧爆佢啦！咁我隨便咧講幾句俾你聽啦。佢就話啦，保錡咧依家連道歉都變成咗一種表演，上節目喊一喊，話自己有抑鬱，然後就當冇事嚇，仲衰過咧同叻哥影相嗰陣啊！今次咧佢係消費緊情緒病。咁下一個就話啦，陳偉霆一個電話醫好咗抑鬱，你不如叫佢開診所啦，仲要話自己唔係偶像咯。咁之前日日跑馬拉松教人自律嗰個係邊個啊？跟住下一個就係話啦，佢每次道歉咧都會話自己蠢，但係咧蠢咗咁多年咧都仲係咁啊！即係唔係蠢係冇心改咯。依家仲要咧攞住張微笑抑鬱嘅牌，以後邊個仲敢鬧佢啊？一鬧佢咧就話你逼佢復發。下一個留言就話啦，佢話咧以為會剪走，即係明知自己講嘅都有問題啦，都照講。咁同偷完嘢嘅人話以為冇人發現有咩分別？到下一個留言啦，保錡咧真係香港娛樂圈嘅道歉 KOL 啊，次次出事咧就喊完又出事，無限 loop 啊！下一個就係啦，唔好再攞諧星做擋箭牌啦。ERROR 其他成員咧有冇好似你咁？有冇咧講啲奇怪嘅用語？有冇對細路咧講啲咧不雅用語啊？冇啊嘛，叫佢咧檢討一下自己係啦。咁啊，最後咧講一講保錡呢個人啦，係啦，保錡咧已經30幾歲啦，佢咧唔係啲咩3歲啊，唔係啲咩10歲僆仔啊。每次咧一出完事咧就話咧自己會反省啦，會學啲高級趣味啦，但係結果咧嗰啲高級趣味咧就係對住細路咧講啲不雅嘅對白啦，對住一班咧日本婆婆面前咧做啲咧不雅嘅動作啦，跟住咧同阿叻哥影相啦，仲會覺得自己好好笑咁啊！佢話自己咧有微笑抑鬱啊，我唔係醫生啊，所以咧我冇辦法評論呢一樣嘢啊。但係如果你真係唔舒服嘅咧，真係咧請佢好好休息啦，唔好攞呢個病咧嚟做呢個公關嘅籌碼。如果佢只係想博同情咧，咁你同當年咧同嗰啲叻哥影相，覺得自己好型嘅有咩分別啊？仲要衰多幾錢重啊！因為佢依家咧其實係消費緊呢個情緒病啊！唔知各位街坊啊，聽到呢一度咧，對呢一個保錡咧有啲咩睇法啊？咁啊，歡迎咧下面留言講低你嘅睇法啦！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咧撳我 like 啊，幫條片，同埋咧未訂嘅撳我訂閱，我哋下次再傾過，拜拜。